口語嘅表達根本就唔係講緊好靚嘅詞彙修飾咗喺呢個句子入邊，亦都唔係講緊你有幾多金句擺咗喺你個 speech 裏面，係講緊對於自己內在嘅自信。好多好叻嘅 speaker，你去上咗好多嘅堂啦，我自己亦都有上過關於口才表達嘅堂，最後得出嚟結論，其實就係當你講嘢嘅時候，到底有幾咁淡定，幾咁鬆弛，幾咁自信，你自己講出嚟嘅嘢有說服力。呢一樣其實係勝過所有頭先講嘅語言基礎、結構、詞彙、語速。當然所講嘅呢一啲基礎理論係可以幫到你去傳達你要傳達嘅信息。有陣時並唔係字眼得幾精準，其次就係講錯，亦都唔係一個咩好羞恥嘅地方。其實大家成長嘅環境裏面，好多時候你都係被要求需要係安靜地聆聽師要講啲乜嘢。以往嘅制度裏面，就算講緊刻意培育嘅話，並唔係鼓吹點樣去自我表達，大部分都係講緊點樣去朗讀其他人嘅，並唔係自己個人嘅想法，反而係你好自信嘅時候嘅能量場，會更加順暢地將你想表達嘅嘢清晰慢慢地輸出，而令到人哋更加容易吸收。咁點樣可以做到慢慢地自信呢？其實都不外乎係練習。我就係會對住鏡不停係做練習啦，會不斷去錄，令到自己慢慢更加好啦，表達得。我而家就要補翻以前冇刻意練習過嘅領域，大家慢慢一齊變好。